我先嚟開門，我趕住揾食噶嘛，大佬。叫嘢咩？我叫嘅，叫咗我羊腩煲加餸啊！咁快嚟到嘅，炆得腍唔腍㗎？林入廚房啦，齋嗰個吧。喂，等我俾。係啊，我嚟啊，我嚟，冇所謂啦，我嚟啦。夜啲借味，咁慢啊嘛，係啦，我俾。喂，不如我請啦，幾廿歲人，乜40蚊唔夠，推嚟推去，都係碌卡碌街。講咩啊，仔？嗱，唔好喐啊！真係就俾錢，真係就攞走，再唔係就我請啦。搞咩啊你啊？啊，話咗幾多次啊？行多步你都賴嘅，行埋啲兜住個頭頂打落去，入去賺咗成場血啦！講極你都唔聽嘅，專業啲好唔好啊？有啲送外賣嘅又係離譜啲嘅，不嬲都係咁噶啦。啊，食飯。邊個？